老闆娘鮑魚靚唔靚啊？整鮑魚就得㗎啦。老闆娘好驚啲鰻魚啊，係啊，一條條啲鰻魚啊！阿頂哥翻去東莞啊，而家去揾佢食飯啊，食韓烤，食韓烤。倒酒，靚嘢啊！倒酒。身體健康啊！飲杯，身體健康。炭燒啊嗱，你啲鮑魚咧得唔得先？真係老闆娘啲鮑魚，係佢兩個第一次燒3個先咯。我驚燒2個咯，3個咯，OK。燒3個啦，係。係啊，3萬啊，3萬。玩機啊！嚟錢啊！係食得咯，食得啦。家姐大佬啊，嚟，夾啊！你先食啊！嚟，試下烤鮑魚，睇掂唔掂？掂下？米心酒，烤活鰻啊！哇，活鰻魚啊，今日烤。嚟試啲鮑魚先。哇，好香啊！脆索索嘅。呢個咩嚟？呢個老闆啊？黃油蒸花甲，哇，好嘢！睇下夠唔夠黃啊？睇下夠唔夠黃啊？先嚟攞一隻，黃油蒸花甲，正係嘛？好似熟咗少少，我少少添啊，再嫩一啲仲好，嫩一啲仲好，整多粒試試。好味。倒酒，白酒飲完又飲紅酒啊，靚嘢啊呢個靚嘢，唔該，請多精神嚟，碰個杯先，叮，胡鬚佬又冇口福啦。好飲，呢支都幾好飲。線燒線，哇，好厚啊呢個線。今日呢條線好啱啊！喺側邊就好厚身呢個，厚線啊！煩啲手機。佢帶咗支蜜袋個牌俾你。正啊！有啲朋友鹽烤，再嚟鹽烤啊！呢邊可以食哦，哇，幾靚！係靚啊！索脆，哇！呢度燒得幾靚㗎！正啊！包紫菜食頂哥，係咪就係咁食先？包你嘅紫菜，乜都唔好落，原汁原味，我都乜都唔攞。正啊！呢個醬燒係嘛？醬燒鰻魚啊，幾靚！我食呢個叫咩食啊？紫蘇葉包燒線嘅，正。點解要大燒？老闆仲包俾我食。凍蟹啊！正啊！正凍蟹，你食佢你受歡迎啲，我唔受歡迎。影你啊嘛！嚟食蟹，凍蟹，揀咗咩食啊？影多食蟹專家。我冇話我係食蟹專家啊！食蟹專家咧就係阿胡鬚佬，即係乸嚟，係咪公？係個掩嚟嘅。胡鬚佬咧就食蟹專家。係咩？嚟睇下靚唔靚啊？一般啊！一般啊！嗱，呢啲腮唔食得㗎喎，大家千祈唔好亂嚟喎。好嚟啊！唔係啊，仲有嗰個三角位咧，有白位係唔食得嘅喎。係啊！嗱，呢嚿白色嘅嘢，你只可以啜出邊。唔好食。得唔得啊？一般啦，呢隻都算係咁噶啦。啲南蟹係嘛？南蟹嘅係咁啊，唔好要求咁高。好啦，同啲粉絲朋友講拜拜啦！拜拜。報告。哎呀，厚切牛脷啊，幾厚身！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